我要做一張關於生死嘅 worksheet， 嗰張 worksheet 嘅左上角有個 BB， 右下角有個墳墓，跟住佢叫我畫我一生。咁我好簡單啫，收到張 worksheet 黐線嘅，講生死做 worksheet， 大佬點？不過唔緊要，我咪交功課咯。一嚟我揾啲白間尺畫咗，即係有個 BB connect 咗去嗰個墳墓度，跟住就俾人鬧啦，就話咁你個人生係一條直線嚟嘅咩？我唔覺得你嘅人生係直線嚟嘅。佢話直線有咩問題啊？咁梗係有問題啦。你人生應該9曲13彎噶嘛？你嘅係啫，我唔係喎。咁本身我收到今日嘅 rundown， 跟住就見到今日中間本身有一 part 會講話點樣即係接觸完信仰之後學識寬恕呢件事。咁我今日好開心同佢哋分享，我話喂，我諗到個金句啊，幫我剪落去咁樣。咁我就係話，其實使鬼學咩？上嗰啲咁樣嘅濕鳩老師堂啊，一上每分每秒都學緊寬恕啦，寬恕咗佢哋啦，係嘛？主都寬恕佢哋啊，教啲咁濕鳩嘅嘢咁咯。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長期飯腳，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Charmaine， 我係 Jessica， 我係 Paco。我哋今日咧有一個新嘉賓啊，就係坐喺我隔離嗰位，你叫咩名咧？我叫 Wilson。點解會邀請 Wilson 嚟咧？其實同我哋陣間講嗰個 topic 係息息相關嘅，就係因為咧，我唔知大家咧讀中學嘅時候咧，你間中學有冇呢個宗教信仰啦？咁如果有嘅話咧，咁就一定會有一堂宗教堂噶啦嘛，無論你係咩年級都好。咁我咧就之前同 Wilson 傾偈咧，就發現大家對於呢個宗教堂咧都有好多諗法嘅。咁所以今日就邀請咗佢上嚟啦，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咁樣咯，就係咁啦。你有冇咩想同我哋聽眾講噶？我都講翻，因為咁啱就我哋兩個都係從事呢個教育行嘅相關嘅咁樣，咁啱就有信仰背景，咁對於可能宗教堂都有少少唔同嘅意見咁樣，所以就咁啱就開到呢個 topic 咁樣。咁我相信係啦，可能有唔少有宗教背景嘅學校，即係大家經歷過嘅，就知道個堂好似都都有好抱持咗好多唔同嘅問號觀點咁樣啦，咁樣所以就今日就分享一下咁樣。係啦，咁我想問，首先咧，想問下大家咧，你哋嘅中學咧本身有冇宗教信仰嘅？有啊，我天主教學校嚟嘅，即係我係由小學開始係天主教學校，所以我好 used to 要朝頭早有 morning prayer 啊，開學有啲 sister 有啲，即係我哋要去個 church 嗰度，有啲開學彌撒，跟住佢哋講道啊，Christmas 嘅時候又係有個神父會嚟，跟住我哋就喺度，唔係講個馬槽嘅，即係我哋都係講一啲。即係 sharing 咁樣咯。哇，可唔可以而家問埋你？我想問咧，嗰個 sister 係真係修女，同埋你哋去間 church 咧係全間學校嘅人一齊同一間 church 度嚟。係啊。咁間 church 咪好大間咯，好大間㗎。但喺學校隔離㗎。唔係啊，即係within 嗰個1公里以內咁樣。唔係 within 嗰個 district 咯。咁其實我哋學校咧係因為我係天主教學校啦，咁我學校入邊咧係有一個好出名嘅 chapel 嘅，我哋自己有 built-in chapel。哇！咁但係因為嗰個 chapel 好細咧，就唔係太容許到咁多人一齊。即係俾兩個學生入去神父我有罪咁樣。譬如開學我哋就係開學彌撒嗰日就全部人一齊搭跑車，跟住即係一返到學校我哋就搭車走啦咁樣。係啊，點埋名嗰啲咯，係啊，咁樣咯。哦，好有趣啊！好，陣間再了解多啲。咁你本身個人有冇宗教信仰嘅？零啊，零 OK。但我信神嘅，即係等陣先，我冇宗教信仰，但我信神嘅，即係信呢個世界有神存在。係啦。但你就冇深究係邊個或者係點樣咁樣，但係你覺得有？即係我係咯，可以咁諗嘅。OK，呢邊咧？我就本身係基督教我自己信仰係基督教啦，咁我以前間中學都係基督教嘅咁樣，係咁就所以有 RME 堂，咁即係即係有個所謂宗教堂啦，同埋都係有嗰啲可能朝早可能有啲 sharing 啊，然之後定時定即係可能聖誕或者復活節咁有啲可能崇拜啊活動啊，跟住因為我哋間學校有埋都教會喺隔離嘅啫，咁所以有啲可能教會活動都會喺學校嗰度教咁樣。你講個教會喺隔離係學校範圍內有個教會，定係學校隔離有間教會啊？因為我嗰間學校咧，其實就係嗰個
教會同學校結合嘅，即係佢哋教會嘅崇拜其實都喺學校入面去舉行嘅，即係但係星期六日先舉行嘅啫喺學校。即係個禮堂就係個崇拜嘅場地啦。冇錯啦。明白。咁你朝頭早你話有啲信仰相關嘅活動啦，係點樣㗎？但係咁就會一開始就會播一個即係詩歌，跟住叫大家學生跟住就落去，跟住週會咁樣，跟住就大家企晒喺度，然之後就聽，跟住可能聽啲 sharing。咁佢有陣時就會有啲老師就上去分享啦，或者請咗啲可能係牧師啊，或者啲嘉賓咁就上台分享啦咁樣。咁同埋會唱詩歌咯，就會有啲，即係其實都係主要都係一啲可能信息分享啦咁樣咯。即係每一日嘅早會？唔係嘅，佢一個禮拜一次咁樣啦，一個禮拜。咁即係除咗呢一次之外，嗰個禮拜朝頭早，其他即係可能其餘嗰4日就冇呢啲活動噶啦，朝頭早。可能都會有啲可能想，即係佢如果頒獎節啊嗰啲咁，可能都會有啲宗教活動嘅。咁但係我又冇太大記憶力嗰啲就。即係你就自動瞓咗覺或者做緊其他嘢，做緊。係啦，冇錯。即係就可以無視嘅嗰啲時候。但係早會嗰個就冇得無視噶啦，就要落去噶啦。係啊，就一定要落去咁樣。明白。好，收到你。下一個。我翻過一間小學係有呢個聖公會啊，係即係基督教嘅，係應該係。咁我記得好似係有宗教堂啦，咁我係好中意嘅喎。係。咁因為可以錯分啊。錯分嘅意思係咩？即係你好容易就攞到個 A 啊。即係你好中意攞到好成績，所以攞到 A 你好開心嘅就。係啊，你唔覺得宗教堂嗰啲填翻嗰啲窿窿咁就有個 A 喎，咁啊幾好啦。咁我記得咧嗰陣時就一個月好似要有一日咧係要去隔離街有間教會嘅，咁就去嗰邊度唔知做啲乜鬼嘢嘅，朝頭早係。朝頭早唔知做啲乜鬼嘢係。類似唱聖詩啊嗰啲咁嘅嘢。跟住有人出嚟講下嘢咁樣。冇錯。即係同頭先 Wilson 嗰個都相似啦。冇錯。係。咁因為咧，好，仲有冇啊？冇啦，係咁多啦。明白。咁因為咧，我都係基督教學校噶嘛，咁咧，我覺得個內容都係類似嘅，但係咧，我哋係都會有早會嘅時候啦，但係個早會個內容唔係淨係限於信仰嘅，仲會有其他部分啊，可能會 update 下大家，或者會有啲其他相關主題嘅活動，有啲係唔關信仰事嘅都會有嘅。但係每一日咧朝頭早，如果唔係有早會嘅話咧，都會有早禱嘅時間，咁就會一齊去喺班房度透過嗰個宣咪嘅 system 啦，就唱詩歌啊，跟住一齊祈禱啊，跟住會邀請咗一啲學生喺嗰個宣咪嘅 system 度分享一啲詩歌或者講一啲信仰上面嘅分享咁樣。跟住另外咧仲會每個禮拜都會有宗教堂啦，同埋會有間唔中會有啲佈道會啊，一啲節日上面嘅活動都有嘅咁樣咯。咁我本身自己都係個基督徒嚟嘅，咁咧啱啱因為本身係想講呢個唔係要講呢個宗教堂。咁我想問你對於宗教堂嘅印象係咩咧？好差，我個印象唔係即係我因為我係依稀有啲印象啦，都好若干年前咁，但係依稀都咁差，好差，越大越差，越大越差㗎，會係點？Depends 嘅，好 depends 嘅，都唔同嘅個內容。唔同嘅，因為好似我咁講啦，我哋以前學校有 sister 噶嘛，咁啲 sister 就係會教 RE 堂嘅，有陣時以前細個啲咧，啲 sister 就會同你讀 Bible 啊，即係問下你。我想問咧，因為我唔係好了解天主教嘅係點，係咪真係一啲修女喺間學校入邊住咁樣㗎？佢住學校隔離嗰啲修道院咯，咁同埋我哋學校嘅 school body 都係即 part of 嗰個 school body 係啲修女嚟嘅，咁所以即係個董事會有啲 sister 喺。係啦，咁所以我哋好習慣會見到啲 sister 喺學校度行嚟行去咁樣。咁細個啲就係啲 sister 會同你讀 Bible 啊咁啦。大嗰啲咧就有啲其他嘅老師咧，佢哋可能係自己有宗教背景，即係可能佢哋天主教徒，咁佢哋就會即係同你講一啲課題咯，人生課題，例如譬如中六嘅時候，因為大嗰啲啦嘛，就真係可以講啲生死啊，講啲面對痛，即係病痛，大家應該用一個咩？即係譬如見到 cancer， 我哋嗰陣時睇咗套戲就係叫 My Sister's Keeper 咁樣，咁就喺睇戲嘅時候去感受啲病患啊。我哋譬如講啲戰爭對於大家嘅禍害啊，咁所以我哋睇咗一套戲叫唔知咩 The Boys in Strip， 即係總之嗰套戲就係話個男仔着住啲囚犯衫咁樣嘅，咁就係講啲打仗以前嗰啲 concentration camp 叫咩？集中營。我好似都有睇過。係咁樣咯，咁一個係鋼琴家咁樣。唔係嗰套，咁但係就想扮識啊嘛。但係我哋就個涉獵都好廣嘅，即係細個啲咧，佢哋就會因為覺得你消化唔到，
咁咪同你淨係真係講宗教嘅嘢。但係去到大個啲，佢哋係用宗教嘅角度同你講人生咯。但係聽落都幾好啊！點解你會咁唔 buy 呢個宗教堂？因為有一年我要做一張關於生死嘅 worksheet，嗰張 worksheet 嘅左上角有個 BB， 右下角有個墳墓，跟住佢叫我畫我一生。咁我好簡單啫，收到張 worksheet 黐線嘅，講生死做 worksheet， 大佬點即係淨係呢個 concept 都覺得佢忽忽地啦。正常都要瞓下棺材啦，係咪先？咩正常都覺得佢忽忽地，不過唔緊要，我咪交功課咯。一嚟就揾啲白間尺畫咗，即係有個 BB connect 咗去嗰個墳墓度，跟住就俾人鬧啦，就話咁乜你個人生係一條直線嚟嘅咩？我唔覺得你嘅人生係直線嚟嘅喎。跟住我話直線有咩問題啊？咁梗係有問題啦！你人生應該9曲13彎噶嘛？你噶係啫，我唔係喎咁咯。同埋冇得咁樣 judge 人哋嘅人生噶喎，你點樣睇係一件好主觀嘅事。唔係嗰陣時10幾年前咧冇躺平呢樣嘢，而家有啦，而家可以咁樣畫一條直線啦。個個都係直線啊，其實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我對宗教堂呢件事咧，我係 OK 嘅，但係可能真係要睇邊個教咯。哦，明白。同埋我想問咧，你話有 sister 啦，咁佢係一個人有冇1比幾多咁樣，定係就1比成班咁樣？冇噶喎，因為佢哋就係一班 sister 喺一個修院裏邊，咁就 depends on 係咯。所以你就冇話對某一個特別深刻。有嘅，有2個係特別深刻嘅，一個好人，一個就好老咁樣咯。開學彌撒咪話會請啲出邊嘅神父過嚟講道嘅，係連嗰個神父都要攙扶阿 sister 出嚟嗰啲嚟。好咁，哦，咁樣咯，好有趣啊！我第一次聽人分享，因為其實我係唔知道其他教派係點樣，因為我係由細到大都係天主教，我好習慣見到呢一個影像噶啦，已經。因為我學校我就係基督教啊嘛，咁我係冇 sister 呢樣嘢嘅，都唔會嗰個董事會有啲可能牧師啊神父喺當中嘅，但係咧會感受到學校嘅信仰氣氛都有喺度嘅，但係因為始終咧，我哋唔係全部學生都係基督教徒啦，但係大家可能因為女校啦，即係可能就算你唔係基督教徒，咁你之後如果做禱啊嗰啲，你都會乖乖咁一齊唱下歌啊，一齊祈下禱眯下眼咁樣啦，跟住要聽都會一齊聽啦。但係宗教堂就精彩啦，我哋宗教堂咧每次咧都要第一本聖經啦。咁嗰本聖經就係一開學咧買教科書嘅時候咧焗你一齊買埋嘅，所以無論你有冇聖經咧，你都要買嗰本聖經噶啦，因為你上宗教堂就係要用嗰本，我仲記得橙色嘅個封面，橙色嘅一本聖經啦。然後咧大家因為咧都覺得冇乜用啦，所以就唔會帶翻嚟啦。但個宗教老師咧就好 insist，一定要每個人台面都有本聖經咧，佢先會開始上堂嘅。咁所以變相咧，我哋每次上宗教堂之前嗰個小息咧，最忙就係問隔離班借聖經，隔離班用完就到我哋班用，我哋班用完就到下一班用咁樣啦。咁啊一路喺度借聖經啦，但係咧有本聖經嘅台面佢先肯開始教啦，同埋咧一開始教咧就係大家一齊瞓覺啦，即係大家係其實唔係好聽到佢講乜嘅，因為就有一個印象就係宗教堂就係無聊好悶，所以攞嚟瞓覺即係休息最好咁樣咯。我係做功課，下係啦，一堂要交嗰做乜都啲得咁樣咯，即係總之就係唔聽佢講嘢咁樣咯。跟住，但係除咗個宗教堂，就因為個宗教老師咧，我覺得最大影響都係個老師嘅。其實，因為宗教老師講嘢咧，佢把聲係 monotone 一路都係咁樣啦。咁所以咧，一聽到你已經好眼瞓、好催眠啦，所以你就會即刻就會想瞓覺啦。但係除咗個宗教堂之外嘅一啲佈道會啊，邀請其他機構嚟嗰啲咧，其實都係唔錯嘅。同埋有一啲可能會俾人有啲空間，佢分享完佢嘅即係講完道啦，或者佢分享完佢嘅經歷之後咧，就會有一啲俾人決志嘅時候啦，咁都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師姐師妹都會出嚟嘅咁樣啦，即係就一齊決志咁。Sorry， 我有個問題啊，我幾好奇咧，就係一間有宗教背景嘅學校咧，佢啲學生係有幾多成係真係信嗰個宗教咧？佢好似有唔同嘅調查嘅，有啲咧會可能係30%到啦咁樣，即係其實佢可能一次就會問你究竟係咪基督徒，去嗰個 background check 咁樣啦。咁然之後咧，我聽講咧係有啲學校咧，就可能一開始佢就算唔係基督徒都好咧，佢會話我相信即係喺呢6年入面，我就會令你就會有90%係會成為基督徒咁樣，有嘅係。即係唔一定要淨係收一啲係同樣相同信仰嘅學生。係就唔一定嘅。有冇即係考入去嘅時候有冇加分嗰啲咁嘅嘢咧？小學好似係有咯，中學就應該唔清楚啊。中學，但係咧好多有宗教背景嘅學校咧，都係一條龍服務啊，所以我覺得都關事。你嗰間都係啦。但我冇一條龍道，
我由 A switch 咗去 B。 I see， 係啦，即係所以我覺得都有少少影響嘅，但係都會有一部分嘅學生都唔係嗰個信仰嘅咯。因為我都會喺入邊好奇就係、當你唔係嗰個宗教信仰嘅學生去上呢類型嘅宗教堂咧，其實係辛苦嘅喎。但我有某部分覺得咧，可能嗰啲宗教堂就係 for 一啲本身唔係呢個信仰嘅學生去上，因為佢除咗喺學校之後，佢唔會有喺其他地方會認識到信仰。咦，咁我可唔可以問下咧？即係你哋有冇教宗教課嘅咧？即係需唔需要有陣時上去頂下堂咁樣？我哋學校冇宗教信仰，冇宗教背景，所以就冇呢樣嘢存在。係我都冇嘅。哦，即係講緊細個就有，即係你哋講緊回憶緊細個有上堂，係而家就冇，而家就冇啦。我以前係中學，哦同埋我以前中學有呢個團契嘅咯，即係學校入邊嘅團契。因為團契呢樣嘢就係一班同樣信仰，即係可能基督徒一齊咁樣做一啲活動啊，會有一齊查經啊，又或者一齊玩嘅一啲時間咁樣。而佢就喺學校入邊有呢樣嘢咁樣，咩意思？係一個課外活動嚟㗎。係我諗起咧，我哋學校 join 得嗰啲 group 嗰啲人咧， OK OK，都好，即係我唔可以講劇，有我冇 join 團契㗎，唔係有一個人係幾難，唔係團契，佢哋你又 join 㗎嘛係嘛？我冇 join 團契啊。我都冇 join 過。唔係，但係型嘅，因為我記得係個而 club，家兜太遲唔係係真係型嘅，因為佢哋係咁樣嘅，佢哋係個 club 嚟嘅，每年咧都會再重新選嗰個 chair 係 lady 啦。團長咁樣。但係個 chair lady 咧係可以喺開學彌撒嘅時候，團跟住個神係好父威㗎，揸住個十字架，定唔知揸住一碌咁樣入個 church 嘅，好型啊係。係啊，位高權重咯。即係就好似 Happy 但係個個都笑佢咯團長，我淨係諗起《進擊的巨人》調查兵團嗰個團長啫 No 喎。 no no，你見識實在太淺窄啦。啊，原來係咁啊！因為我中學咧係冇宗教啦，咁但係我哋會有唔同嘅學會咁樣嘅嘛，係啊即係會有係啊我哋都有㗎宗教天主教學會，跟住基督教學會咁樣，即係都有團契嘅。我記得好似都嚇有跟住團契啊，但係你冇背景嘅喎。係啊，好似有啊，我唔係好肯定啦。咁但係即係會有活動嘅，但係就會俾翻學會佢哋自己係啊係啊，搞我哋都記得係咁樣即係就變咗一個興趣，所以啲人一齊就唔係個冇錯學校自己本身舉辦咗。冇錯。Oh I see。唔係，我聽過有朋友喺道教嘅一間學校，都係道教背景嘅一間學校，佢都係有基督徒團契嘅都有，因為入面都有基督徒嘅老師。其實我好好奇咧，唔可以同宗教背景嘅學校朝頭早係做咩？譬如道教咁道教學校朝頭早如果唔係念經咁，佢哋係做咩咧？定佢哋都有經文我覺得嘅咧？ depends 嘅，因為我聽嗰間即係我朋友做嗰間咧，就冇特別好濃厚嘅宗教色彩，佢純粹係嗰個創校嗰個即係個背景係道教啫，即係佢哋冇話要好 active 去傳教咁樣嗰啲啊嘅。 ，OK。佛教就好似就聽，即係我之前有，其實我知道就唔多嘅，即係純粹係我以前有做過一個師保，然之後佢間中學係一個佛教嘅背景啦咁樣。咁我知道咧，佢哋就可能朝早即係又要做一啲嗰啲叫禪修或者正念嘅練習咁樣啦。禪修係點㗎咁？就係坐，即係佢就播啲就坐喺度瞓覺咁樣。唔係瞓嘅，禪修係啦 meditation 都唔係冥想要冥想嘅咁樣， OK 係啦，要冥想要修行嘅要咁樣，同埋我知道佢哋嗰啲堂就要金剛經。佛經嗰啲咯，我覺得抄係啊，佛經抄佛經嗰啲咯，係啊。莫生氣係咪佛經嚟㗎？咩啊？莫生氣突然間令我醒起哦，咧唔，係，我考唔係另一樣嘢 DSE 嗰年咧，我去咗一間佛教嘅學校度考試。係啊咁因為我嘅背景係天主教啊嘛，即係係我學校背景天主教，好習慣啲 check，即係入到嗰啲禮堂咧係即係就咁得個十字架咁樣。但係嗰年咧，我考 DSE 入到一個禮堂，有個佛像喺正，唔係有個好大嘅佛像，嗰即係個好似天壇大佛嗰種。係嚇，跟住擺咗喺成個禮堂嘅中間，仲要嗰個禮堂都頗為咁咪好暗。似寺廟咁樣咯，成個環境。跟住我有一下覺得俾人望住你都有趣喎，咁樣咯，即係都真係有啲有趣喎。嗯，佛祖望住你啊！咁嗰啲學校，祖師爺唔中意嘅。咁嗰啲佛教嘅學校咧，佢會唔會入邊真係有和尚喺度㗎？我冇問得咁詳細對呢個師保學生，我淨係見過佢有做嗰啲功課咯，因為我知佢即係佢有俾我睇佢哋做嗰啲佛教功課咧，佢話要做功課，佢要背佛經咁樣，我背啊咁樣，係咯，即係我覺得好好難好誇張，背啲佛經好啊，佢又唔識喎，我心哇啲字啲字你唔識讀㗎難到黐線啲字，係啊，好難，你唔識讀㗎。唔識㗎，即係南無阿彌陀佛嗰種。呢啲已經簡單啦，算係，即係好多難啲，即係佢 OK，係佢好多再難六字大名就阿媽呢媽呢，你都唔識讀㗎啦。唔知你講緊你乜？識好多嘅。懷疑佢講英文。係咯，所以我
淨係知佢哇做啲功課，我就係我都唔會中意個宗教啦，即係要做埋啲咁嘅功課又要背，跟住同埋見到佢寫得唔好咧，又要再罰抄咁樣咯，再。因為咧，其實我覺得天主教係相對 mild 啲嘅，即係比起其他嘅宗教係即係，因為譬如我哋冇乜 so called 傳道嘅概念，at least 我嘅學校啦，即係佢哋唔會話你唔係天主教，係，但係佢哋唔會話你幾時會唔會轉做天主教徒，你會唔會受洗，佢唔會嘅，佢同埋 appraisal 係即係同埋佢哋唔會好睇重呢件事咯，但反而係佢哋好似個感覺俾我話係只係 OK， 我哋話咗俾你知有呢個信仰喺度，如果你哋有咩困難，你咪諗起佢咯，咁樣咯，係似係一個咁樣嘅存在多啲咯。好溫和喎咁。係，但係我哋又好濃厚嘅個氣氛，即係譬如我哋即係好多相關嘅活動，但係佢又唔會逼你表態。係啦，即係我哋就400個人一齊坐喺嗰個禮堂嗰度，咁樣一齊喺度唱聖詩咁樣咯。因為咧，我哋即係記得我嗰間學校都係咁樣噶啦，即係佢會有好多信仰有關嘅活動啦，但係佢都唔會逼你話哦，你一定要做啲咩，或者你一定要做啲咩先至得嘅，又或者又唔會有個人定期 check 下你嘅信仰係點樣咁樣啦。但係佢就係幫你建立咗一套習慣咁樣，即係每朝早禱要祈禱。咁所以即使一啲冇信仰背景嘅學生咧，佢都會習慣咗用祈禱呢個方式去同神傾偈，或者去分享咁樣咯。但我唔知點解我聽到我覺得。即係你話冇逼你，但係我覺得呢種某程度上都叫強制我做呢啲。即係我記得就係我小學嘅時候咧，食飯之前咧，好似要背個主禱文嗰啲咁嘅嘢，背唔到嘅話會出事喎，唔俾你食飯嘅喎。嚇！好似我記得依稀有呢個印象嘅。哦，咁我哋有冇？我哋都要背主禱文啊！我哋係唱謝飯歌啊，即係打完冷鐘之後就會個宣咪會有個謝飯歌咁樣一齊唱咁樣啦。跟住咧咁佢又唔會有個人督住你有冇唱咧，即係朝頭早早禱係點樣啦？有啲冇宗教背景嘅老師咧，我係有偷偷哋睄啊，佢哋祈禱嘅時候就係企喺度擘大眼嘅，係即係證明我嗰陣時有擘大咗眼。咁就係咁啦，即係佢尊重自己咯。所以我覺得係你有一啲方法係你可以同時尊重呢一個學校嘅信仰，但係你都有自己嘅選擇咁樣咯。但係嗰陣時啲學生，我覺得冇咁大自主性係嘛？但係咧，我想講咧，因為我係唱咗咁多年聖詩，同埋背咗咁多年聖經啦，跟住試過有一年我去旅行嘅時候咧，嗰間房好靈異，真係好靈異。跟住我即係本身間房已經好靈異啦，我好驚啦。跟住沖下涼咧，唔知點解某啲嘢響喎，跟住我好驚。我同我個 friend 瞓咗喺張床度噶啦已經，跟住咧我好驚，我裸體跑出嚟吸住個被，跟住就喺度唱聖詩咯。即係因為我係覺得唔係講真，我嗰刻我覺得咁樣好平靜到我。保世歡享，類似係咁樣嘅，濕滴滴嘅咁樣咯。跟住佢就即係我個 friend 冇事嘅，咁我就繼續喺度唱聖詩咁樣咯。哦，咁可唔可以話即係呢個都係你學校帶俾你嘅一個影響，即係會俾一個當你係驚嘅時候，或者有一個方式去表達，都係嘅。譬如我而家經過墳場，我都會畫 cross 嘅，係。明白。我自己就都，因為我覺得我諗翻起點解即係本身 brainstorm 到呢個 topic 咧，就因為即係我哋成日即係我都成日會覺得宗教同係倒米嘅一個科咁樣啦，即係你好似想去傳教，但係咧會反而令到更加多人去反感。即係尤其是我頭先 Paco 有講起就係話我都好體會到，就因為有好多非基督徒嘅人嘅話就會好反感，就會覺得搞咩啫？咁即係呢啲咪逼咁樣，即係可能我哋本身係基督徒嘅，咪覺得呢啲 OK 啦，我哋咪都係睇下，即係或者感受下啫咁樣。但係我覺得對於一個冇信仰，然之後你好似揀叫佢係咁狂聽咁樣，佢就會覺得好，即係以我當時嘅經驗咧，佢哋就會好多反感同埋好就會係咁想挑剔你啊，想 challenge 你啊咁樣。咁而我覺得當時咧，即係我都醒起我嗰陣時宗教堂咧，就其實經驗都唔係好好嘅，因為即係你話教嗰啲，即係可能佢本身佢主要就係好悶啦，教啲嘢，即係你真係我哋好多時成日我嚟瞓覺啦，因為佢教嗰啲可能聖經故事啊，去教啲人物故事啊咁樣，咁又但係當然佢教得好悶啦咁樣，咁呢個我覺得都係其次，我都覺得認同就係頭先大家有講就係老師好緊要，個老師係即係個老師係好影響到你中唔中意嗰一堂咁樣，咁係無論邊一科都係啦咁樣，但係通常咧，哇啲老師都係 cam 地嘅，我唔知點解 RME 堂嘅老師，即係無論我自身啦，聽過其他唔同嘅朋友同埋學校嘅分享，都好多都好 cam 嘅例子，令到佢哋唔相信呢個信仰啦。我好記得嗰陣時咧，我
可能上堂咧我冇專心啦，咁可能傾咗幾句偈咁樣啦，然之後咧個老師就罰咗我留低啦，留堂。咁就抄聖經要抄咁樣，跟住佢話你上堂就先唔留心啊，咁樣佢要抄聖經啦咁樣。咁當時梗係哇好唔鋸啦，同埋咧個老師係個個都憎佢嘅，個個都即係嗰個即係嗰個教。即係本身覺得佢已經教得唔好啦，你仲要罰我咁樣。係啊，跟住仲要罰抄聖經喎，大佬咁樣。即係抄一次啊，由頭到尾。唔係，梗唔係又係舊約加新約一次，咁大鑊，我唔係細應咁。抄完啦，真係。係啦，咁但係就係插去一章節咁樣咯。係啦，咁但係好煩咁，即係我都幾感恩，我到而家都做到基督徒啦，咁樣經過呢啲咁嘅經歷，所以不過未有 trauma 嘅。我跟住仲有第二個例子嘅，即係第二個例子就係咧跟住其實嗰陣時我已經係基督徒嚟嘅，咁因為我有返教會嗰啲啦，咁樣咁但係咧即係你嗰啲咪做 worksheet 嘅，即係有嘢做 worksheet，然之後要寫咁樣，咁佢會俾分噶嘛，或者評你 grade 咁樣噶嘛，咁然之後我可能我講我自己可能自身啲生命嘅經歷同埋故事咁樣啦，咁寫咗落去啦。咁佢可能評我唔係好高嘅，可能係好似 C 咁樣啦，評我咁樣。咁有另一個咧非基督徒嘅，咁佢係 A 啦，評佢作得好好，作得好好，係啦冇錯，作得好好。即係識玩，係啦冇錯咁樣，即係呢樣嘢就一陣可以再講下。哇！呢個就係我都見到一個問題所在咁樣，但係就嗰陣時就經歷緊呢啲嘢咁樣咯。唔係，我覺得好似咧有個傾向係我唔能夠講係啲學校啦，或者我唔能夠講係嗰個信仰嘅人，但係可能係啲教呢一科嘅老師咧，好中意用宗教嘅名義去綁架學生咯。即係譬如頭先你哋所講嘅，你哋做得唔好就罰你抄聖經，你背錯禱文就唔俾你食飯。其實呢啲嘢係一個某程度上好綁架，好心理綁架我，令到我必定要歸順於你咯。但係某程度上係一種，如果你係想人哋真心相信，你只要講出你哋正嘅嘢咪得咯。即係喂個女仔夠靚，我就自然中意佢噶啦。咁樣咁我就唔使你係咁箍住我，韞我喺個九龍度問我靚唔靚咁樣噶嘛。即係咁樣嘅例子咯。因為我諗起頭先你講起你俾人罰抄聖經咧，我試過中六嗰年畢業旅行，跟住冇交通告。咁啊，俾人罰冇得去旅行啦，都唔緊要。我翻咗學校抄咗2次 Genesis 創世紀，抄咗2次。即係你冇得去旅行，所以你嗰幾日都要翻學。嗰一日啫，嗰一日佢就話嗰個即係生死堂叫我唔好話讀書就係嗰個。佢就話你個心唔得定，所以你而家抄創世紀啦喺度，我好記得㗎。跟住個校長出嚟問我你喺度做乜嘢啊？咁我同佢講我俾人罰抄創世紀，佢話快溫書啦，創咩世紀啫？係喎，畢業旅行嗰啲喎，DSE 係啊，考 DSE 啊，抄咩創世紀啫？跟住我其實喺嗰個 moment 就覺得，其實到底你哋想唔想人哋信嘅？因為你問我 deep down 我 kind of 我係 OK with 呢個信仰嘅，即係你冇反感嘅本身。其實我都你諗下，如果我遇到事，我自己會唱聖詩，咁即係我都 kind of OK 啦。喂，咁你做咩要綁架我啫？係啊，你其實做緊啲乜啫？我都想問翻你，你可唔可以覆翻我，你做緊啲乜咧？你自己剪翻落去呢個，自己剪條 reels 問佢啊。你到時 tag 佢，到時算啦 tag 佢。你知唔知佢仲有冇做緊嘅？仲有冇？佢走咗啦，佢走咗。哦 Thanks God。咩方面？唔係佢離開咗學校，佢離開咗學校。講清楚少少。離開咗學校。係啊，啱啱聽到咧，其實呢個就係下一樣想講嘅嘢，就係嗱，呢個就係宗教堂啦，呢個就係個內容啦。咁你覺得對你有冇影響啦？咁我聽到頭先大家對於宗教堂帶俾你嘅影響係咩啦？咁因為我都有啲嘅，但我嗰個咧，即係我頭先講咗啲唔好嘅影響啦，都係一樣好嘅影響嘅。就係咧，其中有一次咧，就係做一份功課啦，我記得係 Form 4。咁嗰份功課咧就唔係有工作紙嘅，但係佢都有。但係佢都係一個活動嘅，就係咧，如果你係一個基督教徒咧，你就要帶一個同學翻你間教會。同學 classmate， 我諗 classmate 要帶紅。係，sorry， 我講嘢講得唔好。Sorry，如果你本身咧，你係一個基督徒，你就帶一個未信嘅同學翻你間教會一次。如果你係一個非基督徒，你就跟一個基督徒嘅同學翻教會一次，咁樣啦。咁聽落咧好似好易啦，但係其實有啲困難啦。即係你唔係真係話對方係基督徒或者對方唔係基督徒就跟佢翻，咁你睇下 friend 唔 friend 噶嘛。咁嗰陣時咧，我就同一個基督徒嘅同學有啲 friend 啦。咁我嗰陣時係冇一間固定嘅教會嘅，所以咧你可以
classify 我做一個非基督徒又得，你 classify 我做一個基督徒又得啦。咁我為咗完成張工作紙啦，我哋好乖嘅，真係要交功課啦。我真係跟咗嗰個同學翻咗一次佢間教會咯。然之後我而家就係繼續翻緊嗰間教會咯。哦，哇！但係呢個我覺得好似對 I 人嘅折磨。係啊，其實係古代傳銷手法嚟嘅。係啊，其實係啊。啊。即係嗰個方式係唔好嘅，但係喺呢啲唔好嘅當中都有機會有一兩樣好嘅事發生咁樣咯，係啦，所以呢樣嘢係幾神奇，即係我哋到依家都會仲講緊，即係我同嗰個同學都仲係 friend 嘅，咁我哋都會間唔中提起呢樣嘢，覺得幾神奇咁樣咯，係啦。咁所以我唔知喎，可能呢樣嘢都有啲特別咯，即係可能未必同一個方式喺每個人都 work，但係可能有一兩個就 work 到咯咁樣，但係即係。我覺得另一樣難嘅就係咧，因為嗰個差異太大啦，即係一個宗教堂啦，你可能有40個學生，有40個學生都有唔同嘅宗教背景，有啲冇，有啲有唔同嘅諗法啦。然後你要諗一個活動係 fit 到咁多個人，又適合每一個人咧，其實個老師都難咯。咪因為我覺得我聽落去咧，天主教學校就冇乜，即係佢通常個學生得兩類嘅啫，就係冇直情唔信。同埋天主教徒，即係冇乜話，譬如係基督教徒或者佢本身屋企係信佛教，跟住佢入咗嚟天主教，好似就比較少嘅，真係咁樣咯。咁但係我諗唔相信嘅人就可能都佔一半，即係冇宗教背景嘅人信一半，佔一半咁樣咯。同埋咧，你啱啱講嗰個宗教老師啦，我喺度諗咧，有咩人會做到宗教老師咧？因為咧，你正常如果你係讀神學嘅話，你走去做牧師啦，點會有學校做宗教老師？唔係，但係我哋學校係啦，至少係只係佢哋本身係天主教徒，佢哋虔誠嘅，咁樣佢哋就去做咯，去教咯。我即係佢冇需要攞啲咩 qualification 就已經唔使㗎。咁你教你係啊冇㗎。哇！咁你好難去係啊，因為佢唔係。但我覺得，因為我哋學校以前學校可能又特別啲啦，因為始終係有修女 monitor 晒噶嘛，咁所以其實可能嗰一年想教嘅嘢係修女想講嘅嘢，咁個老師只係 execution 咧，咁邊個佢派 worksheet 都一樣嘅。即係如果有機會，你會唔會想去教呢一科咧？咁樣哇，好大挑戰啊！等我諗下先。作為一個基督徒，想唔想教宗教科咧？梗係想啦。唔係啊，真係要諗一諗啊。去到去傳道喎。唔係，因為咧有樣嘢就係咧。你入去個班房啦，嗰班學生咧唔係個個都會想聽㗎，因為即係大家都係焗住坐喺度，因為就係要上堂嘅時間。咁易傳福音嘅咩？俾啲難道你㗎啦。諗下都得啩。唔係，或者你可以用天主教嘅角度啊，即係我哋都冇傳福音呢件事嘅。係點樣㗎？咪就係譬如講生死咯，跟住講如果有信仰嘅情況之下，大家會點諗咯？即係原來死亡唔係最後嚟嘅，即係因為凡人就係覺得死亡係終結啊嘛，所以大家好驚啊嘛。咁佢就係喺宗教堂話俾你知，喂，原來喺天主教角度，死亡唔係終點嚟嘅喎，你仲有天國，你仲有好多乜乜性，咁你其實原來唔需要驚嘅喎，就咁樣完咁樣，咁咪好舒服，好易入口咯。同埋我覺得我琴日經歷過咧，就係我琴日去咗一個有 friend 邀請啦，咁我就去咗一個基督教嘅呢個音樂會。咁咧就唔係淨係聽聖詩嘅，咁佢其中有個 section 咧，我覺得即係都可以套用喺宗教堂上面，就係互動多啲咧。咁係咩咧？佢會有5粒珠珠同埋一條穿嘅繩啦。5色珠啊！係啊！好，你知啦，係咪？好傳教。好唔好意思。我唔知佢有冇聽啊，我一定聽佢啊，我話俾你聽啊。但係冇聽過呢個。咁你使唔使？你哋不如你哋講下5色珠係點樣？我唔好記得嘅，我都記得嘅，不過我想你哋講下。好係，你講下。我哋熟悉喎，你哋。我唔熟悉，因為我唔 buy。OK，我唔 buy。不過我覺得其實即係比起我細個經歷嘅純粹同你講聖經故事啊，或者背金句咧，我覺得咁樣都叫即係呢種可以分心喺啲村嘢度上面係好啲嘅，對我嚟講。啱啱補充翻呢個5色珠係咩咧？驚聽眾唔知啦，就係咧真係唔知5隻顏色嘅珠啦，咁你穿埋一齊啦。咁每隻顏色代表一樣嘢嘅。首先咧，綠色就係代表神嘅創造啦，即係創世嘅當初有幾美好啦。跟住黑色咧就係人犯罪啦，咁罪所以就係黑色啦。然之後紅色咧就係代表耶穌釘十字架流出佢嘅血咁樣，血紅色啦。白色咧就係主耶穌透過佢嘅寶血去洗清我哋嘅罪啦，所以就變咗潔白啦。黃色咧就係你返天家，因為榮耀 glory， 所以就黃色啦咁樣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濃縮版嘅聖經咁樣啦。咁就用5隻色嘅珠仔嚟代表咯。點解你覺得佢老土咧？我覺得係
呢個方式會有啲太過簡單，同埋唔係好完全帶到嘅意義啦。即係呢樣嘢係一樣好 symbolic 嘅嘢，但係唔知可能我細個接觸五色珠呢樣嘢係小朋友嘅時候就先會接觸。我自己覺得即係大人好少會接觸，因為你哋本身有自己嘅信仰咧，你會覺得哇呢樣嘢唔夠有意義，唔夠信仰，唔夠靈性啊！但係你喺一啲傳教角度上面咧，本身冇乜認識嘅人，可能好需要呢啲嘢。冇話好需要嘅，但係你如果你就咁樣走埋嚟同我講，我覺得你靈性點樣嗰啲咧，我唔會入到。即係傾偈咁樣，即係你入門版咧，我覺得係 OK 喎呢樣嘢。即係你 buy 五色珠喎，係嘛？即係 at least 入門係易入口啲，喺我個呢個角度嚟睇。哦，我又補充翻就係其實即係唔識住，我覺得呢樣嘢點解話頭先話好工具，係因為我覺得都好睇嗰個 present 嘅方式嘅咁樣，即係睇人同埋睇人係點樣用啦。但我覺得好容易就變咗做太有目的性，即係頭先我哋講就話你好似呢樣嘢本身有傳教嗰個意味啦，或者想去傳福音啦，咁呢樣嘢可能本身係好嘅，但係有陣時就會變咗哇！我好想你相信，或者我嘅目的就係我嘅大罪目的唔係好似話想去真正咁傾偈或者認識你咁樣，而係我變咗。其實我係嚟就係想 sell 你全部咁，即係好似變咗 sell 緊咁樣啦，變咗即係 sell 福音就係有種呢種 term 喺度咁樣，咁所以變咗就嗰個觀感就唔係太好咁樣，好容易會變成個觀感唔係太好咯。但我同意咧，唔識即係唔認識信仰嘅人用五色珠其實幾好咯，即係一次過就一個濃縮雞湯雞精版咁樣啦，同埋我醒起我宗教堂係冇用過五色珠噶。即係，咦？點解咁容易都冇用過嘅咧？呢個宗教老師就係咯。有啲人咧 comment 話，點解要有信仰？係咪本身個人嘅信念唔夠強？我想問，如果譬如對於你哋認唔認同呢句說話？或者係你哋覺得如果有呢句說話嘅前提之下，咁其實呢啲宗教學校起唔起到一啲作用咧？我覺得呢句說話有個前設就係信仰係一種選擇咯，信仰係一種。即係你好似因為如果你用信仰嘅本質嚟睇，佢可能啲人會覺得或者從比較哲學少少去睇，可能會覺得我有個依賴嘅一個，即係我呢個終極意義就係我有個依賴，我有個可能心靈嘅寄託，可能令你會有即係你有個依靠，可能有安全感多啲，或者可能佢係 drive 緊你個人嘅一啲生存嘅意義咁樣。咁可能世界上有好多唔同嘅信仰選擇啊，唔一定係可能我哋傳統相信嘅基督教、天主教等等嘅咁，其實信自己又係一種信仰嚟嘅喎，金錢亦都可以係一種信仰嚟嘅，即係如果以一個咁嘅即係如果咁嘅目光去睇嘅話，咁但係變相即係呢個就係可能我覺得係個背後嘅前提就係信仰究竟係咪一種選擇咧？咁但係有陣時如果我哋用翻基督教嗰個信仰嚟睇，咁就係由佢係一個敘事嚟㗎嘛，即係由人類點樣由創世開始到而家就係解釋緊呢個成個世界點樣去創造，咁即係本來上帝就係我哋個生命入邊一部分嚟嘅喎，咁佢就唔係一種選擇咯，變咗就唔係一種。我個立場嚟講，我覺得人本身就係點都會有脆弱嗰一面。咁而我都好認同就係即係有信仰係幫助到人類去渡過一啲難關啦，即係或者喺啲軟弱嘅時候，咁你唔係永遠都有屋企人啊朋友啊去支撐你，咁你都可以喺信仰度尋找到啲力量去令到你過咗嗰啲位嘅。所以宗教學校你啱啱問即係幫唔幫到呢啲人就係、即係 at least 喺青少年階段嘅話，你對無論咩宗教都好，你對嗰啲宗教有所認識，而有機會你喺嗰啲時候，我打個比喻啦，一個16歲少女俾人搞大咗個肚，唔敢揾朋友，唔敢揾屋企人，佢揾阿 sister 傾，咁可能佢會喺呢個宗教信仰度揾到一啲力量去幫佢過到佢而家面對嘅問題咯。係咯，都係，我覺得如果你視佢為一個選擇嘅話，其實係即係你話宗教學啊係可以幫到或者俾佢起碼有個渠道認識到呢個宗教原來係佢人生入面其中一個 choice 嚟喎，或者他日去真係去到可能走投無路或者佢諗唔到咩解決方法嘅時候，佢會唔會諗翻起佢以前嘅經歷，佢覺得呢個可能信仰呢樣嘢係可以佢嘅出路咧咁樣。咁但係變相即係如果你睇翻咁即係呢個前設就係你將信仰係當為一個選擇，咁可能一個宗教嘅學校係有呢個幫助喺度啦咁樣。
咁但係同樣地，我就覺得又會造成另一個問題，就係好容易變咗 sell 咯一種。即係如果我講話信仰有咩好處，有咩好處，我可能不停喺其實都可以講好多佢其實可以令你好有安全感啊，你可以依靠上帝啊，然之後即係唔同宗教都有唔同嘅，跟住或者佛教可能你修行啊，可以導人向善啊，跟住天主教都係其實一樣，即係可能都有個依靠啊等等咁樣，或者你可以去贖罪啊。其實即係你都可以講到好多好多唔同嘅好處，但係呢樣嘢係咪令人去真係相信嘅嗰個契機咧？咁樣咁我覺得即係用翻信仰嘅角度，當然我就睇到會唔係啦咁樣，同埋。一嚟就係你 sell 好多好處，但係好多時會引嚟質疑啦，好多即係你會即係會覺得好多都事與願違嘅一樣嘢啦咁樣。我覺得二嚟就係都有啲似你嗰個經歷，就係老師好容易就會變咗將佢哋嗰個價值觀強加於喺學生身上度咯，變咗。其實我覺得而家宗教堂都係其中一個問題，就係即係好多時就係變咗佢有佢自己嗰套價值觀，然之後係咁 judge 啲學生咯。咁可能佢想 sell 你㗎，佢都係想你去相信㗎咁樣，但係佢就變咗淨係用佢自己嗰度去好似去說服你，或者去覺得你嗰套你唔啱啦咁樣，咁你就跟佢嗰套啦，或者我嗰套係好嘅喎咁樣，咁就變咗用到錯嘅方式去表達呢件事咧，就變咗。所以點解佢會 judge 你個直線？可能就係佢預咗你哋會畫9曲13彎，咁佢先可以講到後面要講嘅嘢。但係你一畫就畫一條直線，咁你就冇個空間俾佢繼續去發揮啦咁樣咯。但係可能如果佢 prep 係啦，佢 prep 多一樣嘢就係，如果個學生畫條直線嘅話，佢可能都可以講到佢嘅嘢咯。佢純粹憎我啫。我個問題就係，我想問你哋宗教堂使唔使俾分？要啊！呢個就係我啱啱好似你所講，就係話，我覺得好啱嘅嘢就係你話 Jessica 嗰個經歷，就係無論係佢要抄創世記，定係畫嗰條直線嗰啲工作紙，我覺得即係好似我哋啱啱所講，就係話宗教學校如果想宣揚佢嘅宗教嘅話，我覺得首先第一要撇開嗰啲抄聖經啊嗰啲咁嘅懲罰先，即係呢啲只會令個學生反感嘅。大家經歷過都知啊。我覺得第二就係我覺得唔可以有考試，因為有考試咧，我冇考試㗎，就會有評分，係啊，有評分，我覺得係有負擔嘅。但係咧呢個係關香港嘅教育制度事。香港人即係香港學校就中意乜都要評分咯，無論你係咩，你 3A 堂都要俾分啦。但係你靚唔靚或者你做得好唔好，呢啲好主觀噶嘛。咁但係我覺得站喺宗教學校，如果你想傳教嘅角度咧，就唔可以俾分，因為你俾分 pass or fail 咯，一係就即係你唔係高分低分而係 pass or fail。唔係呢樣嘢，而係佢變咗就係學生係唔中意考試，而所有關考試嘅嘢佢哋都會唔係平時分啊，即係你啲功課交得齊唔齊啊，或者你有冇專心聽呢啲啊，唔係真係你我都係咁樣改咁樣啊。我永遠都係 C 啊 D 啊。咁你見到 C 同 D 嘅話，你覺得會點啊？所以我就覺得係嘅，分數呢樣嘢係唔好嘅，但係可能就要 pass or fail 咯。即係點解要 pass or fail？ 有咩分別啊？pass or fail 就係一樣，但係你唔會躺平啊上堂。如果你本身呢樣嘢唔使分嘅話，喂都唔計分㗎啦。咁我喺度瞓覺，我做乜都得啦。咁但係佢躺平係會唔會係因為佢對呢個宗教未有嗰個認識先？咁如果佢搗亂咁樣咧？嗱，搗亂係兩件事喎，同躺平。你兩樣即係呢兩樣嘢都有機會發生㗎嘛？咁而你個評分標準如果分唔到一啲學生，即使佢冇宗教信仰，佢唔係想聽，但係佢都會因為嗰個係一個堂而佢會專心聽書，咁你咪安撫唔到呢啲學生咯。但係專心聽書，我而家就係覺得話，即係你聽書，而家你pass or fail 呢個評分制度又係咪真係一樣嘅啫？我覺得個分別不大喎。pass or fail 可能 pass 就係你有做齊啲功課，你有交到嘅話，我就俾 pass 啦。咁咪即係逼嗰啲學生要 carry 翻佢做學生嘅責任去上堂啫嘛。係啊，但係你 fail 就係有一啲真係唔聽話，佢唔交嘢，或者你上堂搗亂嘅學生，咁你就會 fail 咯。咁邊個中意上堂啫？即係我作為係一個唔信角度，我而家就好反映翻呢樣嘢俾你聽，就係話，喂，如果嗰樣嘢你喺嗰個宗教堂嘅角度，無論我撇開比分啦，你話 pass or fail 要交功課嗰堆嘢，其實我作為學生我都唔中意㗎。唔係，咁我覺得其實你係將呢件事再 extend 出去，就係講緊如果要 fulfill 傳教嘅 purpose 嘅話，其實
即係宗教堂係咪 effective 啊嘛？因為你如果有一個堂課存在，就必須要有評分制度。個原因就係好似頭先 Charmaine 咁講。咁但係調翻轉，我覺得我係 buy 你嘅，即係我係唔 buy 評分制度。咁但係如果唔 buy 評分制度之後，我哋就要諗啦。咁係咪即係話其實如果一間學校佢想傳教，或者一個宗教團體佢想傳教，其實課堂唔係佢最好嘅選擇咯？我覺得係㗎。係咪？其實我哋個討論應該係咁樣噶嘛？係。因為到底 pass fail 定係 ABCD 其實個意義唔大嘅，係咪咁樣咯？或者我覺得其實係都有個問題，就係即係宗教呢樣嘢本身應該係即係我哋成日都話應該係 stand out from 世俗一啲嘢咁啊，或者係即係唔應該俾可能現今嘅可能一啲讀書嘅制度所左右到咁樣。但係我覺得大部分學校都冇即係可能佢都係跟翻傳統嘅嗰個教制度啦。咁我哋 DSE 係 line curve 咁樣，跟住可能好多學科都係 line curve 㗎啦。咁你一定要分高下嘅喎，變咗好似你一定要喺同一個跑道上面。等陣先，你政治唔正確啊？教育局係話 DSE 唔係 line curve 㗎，所以我哋糾正翻先。DSE 唔係 line curve 㗎。但係都係要分高下嘅，係啦，都係分到高下嘅。咁但係你即係你有陣時可能去到即係啲可能例如你 VA，例如你宗教呢啲，咁你點分到高下？唔通我分享真實嘅生命出嚟，我又要分出個高下？其實係失去咗嗰個尊重嘅喎，咁樣。咁你話就算係啦，就算 pass fail 呢啲，其實我都覺得咁啲學生都係為 pass 而 pass 咁樣。咁係咪真係令佢可以認識到更加多呢個信仰咧？咁樣。咁我反而覺得就係宗教堂嘅呢樣嘢係咪為我先撇除係咪為傳教而生，或者係咪一定要係咪一定要傳教咧？咁我覺得我會再用另一個角度去睇宗教堂呢樣嘢，就係其實我覺得宗教堂本質應該係要開放嘅質疑咯，即係應該係其實大家其實無論係有信仰定冇信仰嘅學生，點都會對呢個可能信仰有呢個質疑喺度㗎啦，為佢哋有一大串問題咁樣。咁我覺得嗰個真正意義係在於究竟佢可唔可以開放俾學生去有好多唔同嘅信仰問題，甚至係挑戰質疑咁樣。咁唔一定要解決到㗎，咁人哋解決，但係本身就係開放呢個問題㗎啦。咁老師都未必可以解答到，但係要有個討論空間，同埋大家咁樣去摸索呢個信仰究竟講緊啲咩嘅咧？其實即係我解唔到，咁唔代表係呢個問題係冇解答，可能有其他更加厲害嘅人係解答到咁樣。咁係要研究，去要咁就先可以鼓勵到學生去探究到，去問咯。即係你有質疑，咁你去揾答案咯，去摸索下，因為一定有啲勁啲人係解答到。因為其實我哋講緊，我哋先撇除其他一啲我哋唔識嘅宗教先啦，即係我哋講可能啲傳統嘅天主教、佛教啊、道教啊、基督教，佢哋創立到喺度咁多年，咁每個一定有佢嘅制度，同埋一定有佢，即係佢喺得度，佢一定係可以自圓其說到嘅，一定係可以，即係佢一定係起碼佢咁多年來一定係經得起風浪同埋挑戰，佢先可以屹立到喺度啦咁樣。咁既然我哋有唔同嘅挑戰，咁咪去摸索個答案咯。即係我先會覺得就變咗就唔係為傳教而去做嗰個目的，而就會衍生咗好多唔同問題咁樣。係啦，我就先即係我個諗法就係咁。同埋頭先講咧，可能唔適合喺課堂上做啦。但如果唔喺課堂上做，就代表喺課後做，咁就會變咗敗咗學生放學之後嘅時間啦。咁如果你本身冇宗教信仰，仲要你放學之後再繼續留低咧，咪仲慘咯。其實唔係，即係我嘅意思係，我覺得好多一啲，因為你説到尾，宗教係一啲 belief， 係一啲其實價值觀，佢標咗你一啲價值觀、一啲人生觀嘅嘢嚟㗎嘛。咁而呢啲建立人生觀、價值觀嘅嘢，我又唔覺得係要特登有一個 session 嘅，即係其實基本上係你嗰個學校要有一個氛圍，你習慣係啦，係一個咁樣嘅過程咯。即係譬如我覺得。即係而家我回想翻，我會覺得我哋學校講做宗教堂講生死、講病、講戰爭呢啲，其實係好好嘅課題嚟嘅喎，因為就係咁樣咯。有冇信仰，其實你都會存在呢啲問題噶嘛。佢只係探討緊你有信仰同冇信仰點處理啫嘛。咁其實可以，我又覺得係好係咯，可以好唔一定係抄聖經噶嘛，咁樣咯個方式咯。我哋講嗰個話，即係如果唔喺上堂做咧，就要課外做。我覺得你係企喺一個老師嘅工作量嘅角度去睇，喂乜即係搞到我而家咁樣？唔關事，佢係宗教老師啫嘛。我係講緊啲學生，如果佢冇宗教背景嘅話，都係放學之後仲要留低，可能佢本身去補習或者做其他嘢嘅話，我已經冇，即係會更加反感咯。如果係我嘅話，咁我話要放學留低嘅。係啊，即係你譬如你一翻學已經要祈禱呢啲，已經係 sorry，已經係一個係啦，係一個 build up 嚟噶嘛。可能有個告解 session 咯，整個。基督
教係冇告解呢樣嘢嘅，分享 session 咯。係喎，咁你有冇試過去告解啊？冇，嚇，因為我唔拜， Sister，我有罪啊。因為我唔拜。係。點解唔拜告解嘅？我係大個先咁覺得嘅，即係其實你告解就係你覺得你自己有一啲做錯咗嘅嘢，你揾一個人去 bear 你啊嘛，佢同你講佢寬恕你啊嘛，或者天主寬恕你啊嘛。Jessica，人人都有罪。但係你要諗就係其實。我而家開放啲啦，我覺得係你每個人都會做錯嘢噶嘛，點解要係一個咁封閉嘅話？即係你因為嗰個箱嚟噶嘛，係一個好似一個箱，對方係邊個？跟住咧你好似嗰啲採封人咁樣有塊封密板喺中間，你又睇唔到佢，佢又睇唔到你咁樣，咁你又俾神父對唔住。我覺得應該開放啲咯。其實幾有趣，唔係我覺得。係啊，真係幾好嘅體驗。但係我係有試過因為我中學就有細 chapel 啦，我小學咧係有個大嘅 church 喺個學校嗰度嘅。咁逢星期一咧就係成班，即係我係7點半，你當係7點半，大家要落去做 morning prayer 啦，全校。咁咧佢哋係逢星期一啲 sister 7點鐘咧就會喺個 church 嗰度做佢哋嘅彌撒嘅，但係學生係 welcome 去 join 嘅。咁你就入去個 church 嘅時候，咪要點聖水，跟住跪低，跟住畫十字架咁樣嘅。係我好喜歡。翻去，我好喜歡翻去，因為嗰個 church 咧好舒服嘅，我成日都去最後尾嗰排就瞓覺瞓到 morning prayer 為止咁樣。哦，咁你又唔使行樓梯上去，再行翻落嚟咁樣？行一層嘅啫。係啦，咁但係因為如果你就算同人哋講話因為我去咗 church 嗰度參加頭先嗰個彌撒，係冇人會話你嘅，冇人 judge 你。係啦，但係其實我喺嗰度瞓到咁樣咯。就我就係用香港呢個角度去睇咧。點解要有課堂？好似 kind of 有少少彌補緊一啲缺陷或者問題咁。我覺得其中一樣嘢就係，即係頭先講話，冇課堂其實都可以去令人相信啲即係令人去相信或者令人去了解到多啲個宗教呢樣嘢啦。咁我覺得點解係有呢個課堂，就係因為做唔到，就係即係太好似好理想嘅。即係如果冇咗個課堂，變咗要用其他方式去俾學生去了解到，或者我覺得更加高門檻嘅就係咧，其實我哋成日都會講就係通常就即係好老土，就係生命影響生命啊嘛。即係啲學生點樣從老師嘅生命上去體驗到嗰個信仰嘅嗰個價值或者嗰個即係嗰樣嘢啦咁樣，即係 feel 到嗰樣嘢咁樣。係我覺得係對學生有影響，但係問題就係我哋會話好多老師都做唔到呢件事，即係佢哋嗰個生命根本就即係我以前啦咁樣都好，即係我哋以前都甚至都成日睇到啲老師都話可能雙重標準啊，例如或者教速係啦教速啊。跟住又唔係真係真心關心學生啊嗰啲咁樣咧，即係你就係正係就係好多人嘅問題存在咗喺度咧，先令到佢哋根本就唔可以從人嗰個關係上去體會到嗰個信仰。即係我相信無論係咩宗教都有嗰個去 build up 嗰個關係嘅，而喺個關係入面佢都感受唔到嘅時候，變咗好似就特登要再 set 一個課堂去等佢哋好似硬性去灌輸啲知識啊，宗教係咁樣嘅咁樣就。我諗起咧，我冇話有團契嘅，雖然咧即係你話團契學校嘅團契可能會有啲 camp 啊嗰啲啦，但係其實咧有團契入邊咧都幾多老師參與，而嗰啲老師都係基督徒嚟噶咯，咁佢哋就喺入邊帶每一個小組咁樣咯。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幾好嘅，因為即係你平時老師淨係見到佢上堂嗰一面啊，或者去鬧人啊成啊，但係你喺團契當中會見到個老師嘅另一個身份，即係佢作為一個基督徒，佢係點樣做噶咯。呢個我要分享咯。好，有咩分享啊？呢個咧，因為我嘅 chemistry 阿 Sir 咧就係呢個基督徒嚟嘅。我要分享啲乜嘢？呢個好大鑊，我話俾你聽。OK。咁我當年咧我就斷咗條 ACL 啦，嗰隻膝頭嗰度啦。咁跟住 ACL 啊，我想問十字韌帶。十字韌帶。哦，好。咁跟住咧，咁我上 camp 堂咧已經攞住個拐杖吉下啦。咁咧個阿 Sir 咧就好好嘅。咁佢咧就落堂嘅時候話，就同我哋講XXX 阿 Paco 啊，咁我而家我幫你祈禱，咁我哋睇下咁希望上帝咧可以幫到你啦。咁佢祈完禱之後咧，佢個樣咧係點樣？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點啊？你有冇感覺好啲啊？你可唔可以望住個 cam 做多次啊？點啊？你有冇感覺好啲啊？咁跟住咧，咁我因為嗰陣時中午左右啦，咁我都唔係好，即係我個人都比較和善啊，唔係咁反叛啊，都俾面佢嘅，都俾面嘅，痛到撲街噶啦。跟住我就擺低支拐杖，我行咗2下，跟住跳咗2下，有跳埋添啊，係有跳2下嘅，俾足面喎，俾咗，好似真係好翻啲喎，阿 Sir。跟住佢個反應係咩？
哇神蹟啊！咁樣我完全冇誇張噶，完全冇誇張。跟住就係好大單嘅，係好大單。跟住我呢樣嘢令到我就係、我覺得同你啱啱講嗰樣嘢就係嗰個老師點樣用生命影響生命，佢就係令到我覺得好影響到，好影響到我對基督教呢個觀感。我好認真嘅呢樣，係就係我覺得哇咁樣，成班白其實我覺得其實係我責任嘅，我深刻我覺得。但係我覺得使唔使啊？定係點啊？哎呀，總之唔係嘅，咁你細個啊嘛，你唔知點樣俾反應，佢咪順住佢嘅講。唔係因為我見到佢個樣咧，佢好期待啊，好期待，好緊張，佢想見到到神蹟嗰一刻。我唯有滿足佢，我唯有我咁多年我冇同過佢講，我同好多人講，淨係冇同過佢講啫。希望佢繼續保持呢個信念。唔係啊，但係如果佢其實幫你祈禱呢一個行為好好啦，但係如果唔好跟後面嗰句點啊有冇好啲啊，就 perfect 咯。係咪咧？我唔知，唔係，但係佢出發點係好嘅，係出發點係好嘅，出發點係好嘅。但係我嗰下係驚咗嘅。突然間好有感慨，即係邪教都冇上堂啦，嗰班人邪教都可以成班信徒一齊去集體性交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唔使上堂都已經可以做到呢啲嘢啊！我諗一諗，喂，等陣先，唔使上堂都可以做到啲咩啊？因為大家係講上唔上堂啊嘛。集體意義。咁係你諗下邪教嘅人點樣傳教先？佢咪成班人唔係咁樣噶嘛？有好多唔同方式嘅。係啦，嗱係啦，我就係想講啦，即係一齊做 yoga 又得啊，一齊咩咁樣拉筋都得噶嘛。唔係，但我諗如果邪教嘅組織佢可以創立到間學校，佢都會滲呢啲元素喺佢啲課堂入邊嘅。唔係，但我就係講話嗰個形式啊。佢唔會扣個課堂咯，係啊，佢唔需要扣個課堂。咁呢個邪教都做到，正教都做到咯，真係。係嘅，我係想講呢一樣嘢，我係想講呢但係呢樣嘢就變咗係教會做嘅嘢咯，就唔係間學校做嘅嘢咯。唔係，即係學校可以模仿，我唔係叫佢模仿邪教。集體。我意思係形式可以好多啫，係啊，而其實唔係即係唔一定係課堂就最 effective 咁咯。本身我收到今日嘅 rundown，跟住就見到今日中間本身有一 part 會講話點樣即係接觸完信仰之後學識寬恕呢件事，咁我今日好開心同佢哋分享，我話喂，我諗到個金句啊，幫我剪落去咁樣，咁我就係話其實使鬼學咩？上嗰啲咁樣嘅濕鳩老師堂啊，一上每分每秒都學緊寬恕啦，寬恕咗佢哋啦，係嘛？主都寬恕佢哋啊，教啲咁濕鳩嘅嘢咁咯，就咁咯，就係咁咯。如果咧中意我哋嘅podcast 啦，咁可以去翻我哋個 IG 啦、YouTube 啦，同埋Spotify 嗰度可以收聽翻啦。可以 like 啦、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嘅。咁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好多謝今日 Wilson 上嚟我哋嘅節目。就係咁先咯，拜拜。拜拜。